Pesto 一個我非常之中意嘅意式醬料，又香又濃又易整。究竟點樣先至可以保持到佢嘅翠綠呢？同埋機打手磨又有咩分別呢？今日咧，我哋會一次過去了解 Pesto 嘅製作過程。大家好，又係 Big Boy 啊！上次講完意粉咧，發現原來唔少人對 Pesto 呢款青醬咧都幾有興趣嘅喎，所以今次咧我哋就嚟整 Pesto 啊！咁啊，世界各地飲食文化咧都有青醬呢樣嘢嘅喎，例如阿根廷嘅 Chimichurri 啦、摩洛哥嘅 Tremolo 啦、墨西哥嘅 Salsa Verde 啦、印度嘅 Green Chutney 啦，仲有最為人熟悉嘅意大利 Pesto 啊！咁啊，好多人都會用嚟撈意粉啊、沙律啊，用喺三文治度啊，甚至咧配烤肉或者魚生咧都得添。咁啊，青醬呢個字咧源於意大利文啊，意思咧就係搗碎、壓碎咁解啊。所以咧喺傳統意義上嚟講咧，青醬咧係喺石鐘裏邊完成嘅。不過咧，現代好多人咧都會用呢個攪拌器嚟到代替㗎啦。咁啊，好多人用青醬遇到最大嘅問題咧，就係嗰個醬咧整完出嚟咧唔夠翠綠喎，又或者咧整完保存唔到一兩日咧就走晒啲顏色啦。其實整 Pesto 嘅過程當中咧，空氣同溫度咧係有相當大嘅影響嘅。今次咧我哋就會分享少少心得，咁下次你去整 Pesto 嘅時候咧，都可以留意下一陣間會講嘅呢幾個 tips 啊。咁整 Pesto 嘅材料咧非常之簡單嘅啫，一般咧都係新鮮嘅羅勒啊、松子啊、蒜頭啊、一啲芝士啊，可以係 Parmesan 啦，又或者係 Parmigiano 啦。咁啊，同埋咧一啲優質嘅初榨橄欖油啊。以下咧就係一啲所需要嘅材料啦。整 Pesto 第一樣需要嘅食材咧係果仁啊，好多時我哋都會用到松子嘅，即係 pine nuts 啊。咁係咪淨係只可以用 pine nuts 咧？其實喺意大利咧，當地人咧會用唔同種類嘅果仁咧去做青醬嘅喎，例如杏仁啦，甚至乎合桃都得添。咁啊，唔同嘅果仁咧會帶嚟唔同嘅香氣，有啲人咧甚至會用幾款果仁 mix 埋一齊咁樣嚟到整添。今次咧我哋就淨係會用呢個松子仁嘅。咁至於喺呢個果仁嘅處理上咧，你可以就咁用嚟整 Pesto 啦，但係我咧就中意將嗰啲果仁咧烘香咗佢先嘅。咁啊，你可以喺冇油嘅平底鑊嗰度用個細火咧慢慢烘佢4至5分鐘，直至到佢微微金黃，同埋聞到咧有啲堅果嘅香氣，同埋記住間唔中咧要炒下佢，咁啊唔好俾佢燒燶喎。又或者咧你可以成堆咁樣擺入焗爐，用180度焗到佢金黃色為止。咁炒香嘅松子咧會帶出濃郁嘅堅果味嘅，令到 Pesto 嘅層次咧提升幾倍嘅。咁炒完之後咧記得放涼先至攪碎啊，因為熱嘅松子即刻擺落去攪嘅話咧就會影響到 Pesto 嘅溫度，同埋咧最終出嚟嗰個顏色㗎啦。蒜頭方面咧，嗰個份量咧一定要啱啊！太多蒜頭咧會搶走咗羅勒嘅香氣嘅，太少咧又會唔夠味道喎。咁一般嚟講咧，每30克嘅羅勒葉咧，我哋會用半粒蒜頭左右，因為嗰啲蒜頭咧始終都係生食啊，所以咧唔需要落太多嘅。如果怕個蒜味太濃嘅話咧，可以將中間嗰條蒜心拎走去，就係中間呢一條啦。咁樣咧就可以減低蒜嘅辛辣味嘅，但同時咧又可以保留到蒜嘅香氣喎。話明係青醬，主角就當然要有翠綠色香草啦。我哋多數咧都會用新鮮嘅羅勒嘅，咁望落咧嗰啲羅勒咧要綠油油咁樣，冇乜表面嘅損傷。如果啲羅勒葉望落係黑沉沉嘅，又有啲黃葉啊、黑點啊咁樣，咁咧就要揀走晒佢啦，因為呢啲葉咧已經開始氧化啦，用嚟整 Pesto 咧只會令嗰個青醬氧化得更加快嘅啫。咁整完出嚟嗰個顏色咧，亦都唔會話太過鮮綠啦。咁羅勒葉入面咧有一種叫做多酚類化合物嘅物質嘅，接觸空氣之後咧好容易氧化嘅，會由新鮮嘅綠色咧變成暗啡色又或者灰綠色咁樣，非常之影響賣相嘅。所以咧整 Pesto 第一個秘訣就係要快手啊！整好之後咧最好即刻用啦。如果唔係即刻用嘅話，就要馬上入起佢，咁再用呢個真空機咧密封佢，咁樣咧你嘅 Pesto 咧就可以保存得耐啲噶啦。揀好晒啲 basil 葉出嚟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洗一洗佢，然後咧就印乾佢。咁印嘅時候咧都要輕手喎，因為咧啲羅勒葉咧好容易瘀噶。咁樣咧就可以 ready 用噶啦。咁同果仁一樣，羅勒咧並唔係青醬唯一可以用嘅香草嚟嘅。你中意嘅話咧，可以加少少番西落去都得添。不過咧，今次我哋就只係會用到羅勒嘅啫。啲餐廳整出嚟嘅 Pesto 咧係綠到不得了嘅，綠到咧好似加咗啲綠色色素落去咁。點解會咁嘅咧？原來有啲餐廳咧係會落少少菠菜落去一齊搞嘅喎。咁菠菜嘅天然綠色咧就會令到 Pesto 嘅顏色咧超級鮮亮啊！不過咧呢個就唔係一個正統嘅做法嚟嘅，純粹咧係視覺效果嘅 cheat 嚟嘅啫。
如果你想試嘅話咧，記得喺菠菜嘅份量咧唔好加太多啊，少少就夠噶啦，避免咧蓋過咗羅勒嗰個味道啊。再嚟就係溫度啦，非常重要嘅一個因素啊，因為熱力係會加速羅勒嘅氧化嘅，所以咧我哋要盡量保持低溫。如果我哋係用石鐘嘅話咧，熱力嘅產生咧會相對比較細嘅，但如果我哋係用攪拌機嘅話咧，咁樣就會產生較大嘅熱力啦。所以攪拌嘅技巧咧都非常之重要嘅。攪拌嘅時候，記住唔好連續攪拌太耐啊，因為攪拌機咧會產生大量嘅熱力嘅，最終會令到羅勒咧變成呢個暗綠色啊。所以最好咧就係攪佢幾秒，停一停，檢查一下個質感。如果中意有多啲口感嘅話咧，就唔使話攪拌咁耐啦。如果想順滑啲嘅話咧，就可以攪拌多幾下咁。但重點咧就係唔好連續攪拌得太耐。好，我哋先做第一個方法啦，就係用石鐘去到研磨啊。我哋首先咧將嗰啲筍咧舂爛佢先，然後加埋烘好咗嘅松子。咁你想舂到佢幾幼細，某程度上咧係你個人嘅選擇啦。我自己咧就唔中意舂到佢咧變到好似泥咁爛嘅，保留少少口感，食落咧就會開心啲啦。咁大概係呢個程度咧，跟住我哋就可以咧擺埋啲羅勒葉落去啦，慢慢咁壓爛晒佢。如果覺得啲葉太大塊，好難整爛，你可以用手撕開啲葉先。已經見到咧，佢哋變咗好似一個糊仔咁嘅狀態啦。呢個時候，我哋就磨埋啲巴馬臣芝士入去，再撈勻佢。然後我哋就可以一路加啲初榨橄欖油，一路再撈勻晒所有食材啦。最後你可以選擇性地加幾滴檸檬汁，咁檸檬汁就有抗氧化嘅作用嘅，唔單止可以減慢多酚類化合物嘅氧化反應，仲可以減慢羅勒本身酵素嘅活性，咁幫你保持咧 pesto 咧鮮綠嘅色澤啊。咁樣我哋嘅 pesto 就完成㗎啦。第二個方法就係而家好多人都會用嘅攪拌器啊，基本上90%嘅餐廳咧都係用攪拌器嚟到製作呢個 pesto 嘅。咁我哋首先將烘咗嘅松子同埋蒜頭放入攪拌器入邊，先打佢幾秒，停一停。如果覺得唔夠碎嘅話咧，可以再打多2-3秒。咁成個過程咧都係 keep 住呢個模式咁去攪拌，將攪拌產生嘅熱力咧減到最低啊。之後我哋就可以落埋個芝士同埋1半嘅橄欖油，再輕輕攪拌一下。而羅勒葉咧，我就會留到最後先擺落去嘅，跟住再加埋剩低嘅橄欖油，再攪拌多幾下。最後中意嘅話，又係可以滴幾滴檸檬汁，咁樣我哋嘅 pesto 就完成㗎啦。嗱，我哋嚟睇睇兩者嘅分別啦。左手邊咧就係手磨嘅，右手邊咧就係機打嘅。好明顯見到機打出嚟嘅 pesto 嗰個顏色咧係綠啲均勻啲嘅，咁睇落咧再靚啲添。不過手磨嘅青醬咧都有佢嘅優勢嘅，就係好明顯咧佢係香啲嘅，因為當你一路舂爛啲羅勒，佢嘅香味咧會完全地咁釋放出嚟，同埋咧松子入邊嘅油脂咧都會完全咁樣釋放晒出嚟。所以咧除咗橄欖油嘅香氣咧，你仲會食得出有一陣松子嘅油香嘅。而呢一種味道咧喺機打出嚟咧係冇咁明顯嘅。咁同一樣嘅食材，兩種唔同嘅做法會有截然不同嘅效果。唔知你又中意邊個方法多啲呢？pesto 製作好之後咧，最好即刻享用啦，咁就可以食到佢最新鮮嘅味道啦。如果一次過整得太多要留起嘅話，我哋最好盡快裝入一個容器入邊啦。咁啊淋一層橄欖油喺上面，再貼住表面咁鋪一張保鮮紙，盡量等佢唔好接觸到空氣啊，然後再放入雪櫃，咁樣咧就可以 keep 到2至3日噶啦。如果想再保存得耐啲，就最好裝入密封袋入邊啦，盡量排走晒啲空氣佢。然後就可以放入冰箱，咁保存咧1至2個月都唔係問題嘅。用之前咧先至擺翻入雪櫃嗰度解凍，咁樣就可以隨時都用到翠綠嘅 pesto 啦。pesto 嘅用途咧多到數唔晒嘅，最簡單咧就梗係意粉啦。我哋煲滾一煲水，落啲鹽，然後放個意粉入去，根據包裝嘅指示咧煮足個時間去。咁煮好之後咧就可以夾出啲意粉啦。再加埋個 pesto 落去，仲有少少鹽，然後再加少少意粉水，跟住快速攪拌。呢個意粉水咧，除咗可以幫手稀釋嗰啲青醬咧，仲有一個好重要用途啊，
就係利用佢僅餘嘅熱力咧，同嗰啲橄欖油乳化，咁樣食起嚟咧就會有少少醬汁嘅口感㗎啦。最後我哋刨多少少芝士喺表面，擺多2塊羅勒，咁呢度青醬意粉就完成㗎啦。食之前循例又係聞一聞先啦。有一陣非常之香嘅羅勒 blend 埋咗啲橄欖油咁嘅味道，我唔客氣啦。松子嘅油香味啦，羅勒嘅鮮味啦，同埋橄欖油嘅香氣，簡單嘅幾樣食材已經可以做到一個咁出色嘅 pasta 出嚟，犀利！你食唔食羅勒嘅喪 B？ 雞加羅勒，唔中意啊你？唔中意呢個羅勒？好香㗎喎，唔要啊？咁食翻雞啦你。咁啊呢個意粉咧食落咧唔會話好乾嘅，因為咧我哋攞少少意粉水落去咧，做咗一個好簡單嘅醬汁，咁啊令到呢個意粉食起上嚟咧嗰個口感更加順滑啊。咁其實除咗意粉咧，我有時仲會煎嚿雞胸啦，就咁加啲 pesto 落嚟一齊食㗎，非常之惹味。有時咧又會可能配啲帶子咁樣嚟食啊。煎香咗個帶子去，擺啲 pesto 喺上邊，咁啊可能再加多塊 ham 啊之類咁樣咧，哇！一啖咁食超正。又會有時咧可以咧撈一啲吞拿魚生咧，咁啊將佢變成一個咧青醬吞拿魚塔塔。又係超級好味，大家咧真係一定要試下。好啦，今次就分享咗一啲整 pesto 嘅心得啦。只要跟住呢啲 tips 去做咧，相信大家都可以整到一個咧餐廳級數嘅 pesto 啊！記得喺留言話俾我知，你中意手磨啊，定還是機打出嚟咧？今日嘅影片咧就嚟到呢度啦，大家記得 subscribe Big Boy Recipe 呢個 channel， 打開埋個鐘仔，一有新片即刻通知你啊！同埋當然要 like 呢條片，再 share 出去，等多啲人可以一齊煮好西啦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！拜拜。